其實真係我話89平，可能你都唔信，我都懷疑佢唔知係咪寫錯咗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啊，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坦洲嘅中澳春城啦。咁聽講咧最近呢度送兩地牌喎，澳門、深圳灣同埋港珠澳3選1啊，究竟係咪真嘅咧？我哋而家入去問下先。咁頭先咧就嚟到現場了解到啊，呢個車牌咧係開發商從呢個樓價降價額外申請到呢個兩地牌呢邊嘅。咁咧呢個兩地牌咧佢係名額有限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先行過去睇下呢個沙盤係咩狀況先。咁我哋而家咧睇到呢個沙盤狀況啊，可以見到咧呢前面幾期咧係全部都賣晒㗎啦。咁而家係在售緊咩咧？在售緊就係而家5期嘅。40棟、41棟同埋44棟嘅，咁44棟咧係細面積嘅2到3房，咁大啲嘅面積咧就係41棟嘅3到4房啦，就睇下大家點選擇啦。咁聽講啊，呢度嘅交付標準咧都係好高嘅喎，我哋而家行過去睇下係咪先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有個中澳春城嘅體驗館啊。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，呢度咧係擺咗一啲政府嘅公示文件嘅，包括呢個5書2證啦，證明咧呢個樓盤佢係符合正常買賣㗎。咁我哋繼續入嚟，行入嚟睇下先。咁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可以見到啊，呢度擺咗好多開發商好少擺出嚟嘅一啲裝修標準啊。跟住 Andy 嘅鏡頭一齊嚟睇睇。咁繼續行到呢個位置啊，可以見到咧，呢度交付嘅其實都係大品牌嚟嘅喎。比如話多樂士嘅油漆啦，箭牌嘅衛浴同埋呢個華帝嘅廚電啊，都係好高嘅交付標準嚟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入去屋苑嘅園林睇下咩環境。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屋苑嘅園林啦，可以見到啊，呢度嘅園林綠化咧做得都係比較好噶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呢個示範單位睇睇啦，就喺前面咋。咁我而家咧就出咗電梯呢邊啦。但係我見到呢度係只係做咗1梯2戶啫喎，但係售樓部嗰邊咧係同我講係做咗2梯4戶嘅，究竟係咩回事咧？咁其實咧呢度係做咗一個豪宅嘅標準嘅，呢邊咧係做咗1梯2戶，咁另一部 lift 咧就喺嗰邊啦，就喺嗰邊上去嘅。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呢個大啲嘅單位先啦。咁呢個單位係做咗118平，係做咗4房2衛嘅。咁聽講啊，呢個單位係贈送咗10幾個方嘅面積啊，咁佢嘅實用率咧係高達100%喎。入嚟睇下係咪先？咁一入門口咧就可以見到啊，呢個4合1嘅指紋密碼鎖咧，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咁佢都係一個防火門嚟㗎。咁可以見到佢呢個顏色啊，呢個設計咧都係比較高檔㗎啦。而且佢真係好厚，比較重手嘅。跟住入到嚟呢邊可以見到啊，呢度比較大嘅優點咧，佢係做咗個南北通雙露台嘅。咁講翻我哋呢個呢邊嘅位置先啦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餐廳嘅。咁可以見到啊，我哋樣板間呢度咧，設計咗好多個隱藏嘅一個創意空間。比如話呢個位置你係咪猜唔到佢係咩嚟嘅先？嗱，佢係做咗個隱藏式個冰箱俾你嘅喎，而且係做咗2面啊，非常之大。咁連住呢邊咧係做咗一排嗰啲酒櫃啊、餐邊櫃同埋收納櫃嘅。咁成個餐廳位置咧，佢係有一個3.2米嘅一個開間。咁咧呢度係做咗個6人餐台，最重要嘅就係呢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係一個生活露台嚟嘅。可以見到啊，有細心嘅觀眾如果留意到嘅話，可以見到佢呢度咧係贈送3.5個方嘅面積俾你嘅。咁呢個露台咧就係樣板間係將佢推出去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如果坐呢邊嘅話咧，就可以欣賞翻出面嘅一個河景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啊都係足夠噶啦。3.2米嘅開間係完全足夠一大家人啊，或者叫埋啲朋友喺度開 party 都係冇問題㗎。
咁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咁廚房咧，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嘅，可以見到啦。廚房3件套咧都係大品牌西門子噶，呢啲咧都係交付俾你嘅。咁見到呢邊咧都係同樣做咗一個明窗嘅設計，係俾你平時煮飯嗰陣咧可以打開窗通風透氣嘅。咁佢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可以做一個雙開門嘅冰箱。但係如果係我個人覺得嘅話，如果做咗個冰箱嘅話咧，咁佢就個廚房總體嚟講係就會細好多啦。所以可以參考好似呢個樣板間咁啊，將冰箱做喺呢個位置，或者做成一個隱藏式嘅，就會比較唔佔地方。咁再睇翻我哋客廳先，哇！呢個客廳真係離晒譜啊！真係呢個客廳咧，足足有4米嘅一個開間啊，闊到真係我都喺度跑步都完全冇問題噶。咁客廳呢個位置咧，連埋露台呢邊盡頭咧，係一共有8米嘅一個進深喎。咁如果係呢邊嘅露台，再連翻剛才嗰邊嘅露台咧，進深就一共有11米啦，係咪好誇張咧？咁呢個客廳4米開間可以見到，即係非常之大啊！咁如果我坐喺度嘅話，平時如果大家唔係好中意睇電視嘅咧，直接可以將個投影，將個幕布係放咗喺度，跟住投影房呢邊咧可以整成一個電影院都係 OK 噶，或者聽講而家好多男仔咧比較中意嗰啲 Hi-Fi 係嘛？如果係將佢裝修成咁樣嘅風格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。咁如果喺香港啊，冇個3-5千萬啊，肯定整唔落嚟噶啦。但係喺呢度嘅話咧，100零萬就可以整到噶啦。咁睇翻我哋露台先，哇！呢個露台又係樣板間呢邊咧係推咗出嚟嘅，咁可以見到啊，真係放喺珠海坦洲嚟講咧，我真係未見過咁深嘅一個露台噶。可以見到佢呢度個露台咧係贈送5.5個方嘅，咁呢個面積啊，你睇下，放一個2到3人嘅沙發之餘，呢邊仲有空間，仲空咗個位嘅，可想而知有幾大啊！咁虛線後面呢個咧就係花槽嚟嘅，都係贈送嘅。咁到時咧，咁佢到時交付嗰陣，同樣都係推咗出去嘅。咁交付嗰陣咧，佢係冇上面呢個玻璃嘅，係最多做到呢度嘅啫。所以咧，佢成個露台嘅空間係好闊落噶。咁如果係你平時想要利用多啲嘅話咧，你到時可以整個推拉門啊，或者呢度放一啲健身嘅器材啊，放個麻雀台啊，都可以利用起身噶，足夠使用噶呢個位置。咁講完呢個客廳，我哋就睇翻呢個休息區先。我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可以見到佢成個風格咧係歐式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呢個衛生間嘅話咧，我係覺得比普通嘅一啲衛生間要大好多㗎喎。咁而且咧，佢入面係贈送1個方嘅一個面積俾你嘅。咁同樣咧係做到一個3面鏡嘅一個設計啊。再睇翻咧，我哋對面啦，對面嘅話咧，佢呢個係兒童房喎，但係我真係未見過兒童房可以做到咁大㗎。可以見到啊，佢呢邊咧，首先係做咗一個1米，大概係1.5米嘅一個書台啦。做完呢個書台之餘咧，佢仲有位置做一排嘅收納櫃俾你喎。而且咧，呢度可以放到一張1.5米嘅床，應該係冇問題嘅。同樣都俾你做到呢個3邊落床啊。咁呢邊咧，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係贈送2個方嘅一個面積俾你嘅。咁做咗1.5米嘅床之後咧，邊邊仲可以擺到呢個綠植喺度，可想而知咧，呢間房有幾大啊！咁再行翻我哋對面睇到啊，咁呢間咧就係一個細房嚟嘅，但我覺得呢間房更適合做兒童房多啲咯。咁好似剛才嗰個咧，做客房或者長輩房係合適啲嘅。咁呢個細房嘅話咧，你同樣可以參考樣板間咁樣咧，整成一個書房。或者電競房都係 OK 噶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佢係贈送1.5個方嘅面積俾你嘅。咁呢度咧同樣係可以欣賞翻出面嘅一個河景啊。咁睇翻最後一間房先。最後一個咧就係一個主人套間啦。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咧，你睇下呢度同樣係一間房嚟噶，但係咧佢樣板間係做咗一個360度嘅一個衣帽間呢度一排嘅 L 型足夠俾你擺衫啊、包包啊、鞋啊呢啲都係 OK 噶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梳妝台。咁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，佢係送咗2.5個方嘅面積俾你噶。咁如果家庭成員比較多嘅話，咁將呢個房間改成翻睡房都係可以噶。咁
咁接下來睇翻呢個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衛生間啦，可以睇到相當之氣派啊！咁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度擺到個浴缸之餘咧，佢仲可以設計到一個兩個洗手台、兩個化妝台俾你喎。咁從衛生間出嚟咧，就睇翻主人房呢個位置啊！哇，都係非常之大噶。咁呢度可以擺翻張1.8米嘅大床啊，3邊落床都係 OK 噶。咁其實呢邊咧做翻個隱藏式嘅衣櫃都仲可以嘅喎。如果你剛才嗰個衣帽間都唔夠擺嘅話，咁可以見到咧呢邊又係做咗一個飄窗台。睇翻我哋出面嘅一個園林景嘅，咁佢呢個面積咧係贈送2.5個方俾你噶。好啦，咁呢個118平嘅一個單位咧就已經睇晒噶咯。可以見到啊，佢個贈送嘅面積咧實在係多啊。咁 Andy 剛才計過噶啦，計埋係一共贈送咗18.5個方俾你嘅。咁佢呢個實用率咧已經係高達103% 噶啦，咁已經係超咗100%嘅實用率噶啦。咁呢邊咧佢係有分精裝同埋毛坯嘅，咁精裝咧係 total 160萬左右啊，咁毛坯價咧就係 total 135萬左右。如果想要高啲嘅樓層咧，就係大概150萬左右嘅。咁隔離仲有一個細啲嘅單位，我哋而家過去睇睇。呢個細啲嘅單位咧就喺隔離啦。咁呢個係做咗104方，係做咗3房2衛嘅。咁入到嚟可以見到啊，呢個指紋密碼鎖啊，房門同樣都係交付俾你嘅。咁咧剛才嗰個118嗰個單位咧，佢係冇做一個入戶玄關，冇做一個鞋櫃嘅，所以咧但係佢呢個103呢個單位咧，佢係有做一排嘅玄關同埋鞋櫃俾你嘅，而且咧呢一排都係位置都係做得比較大嘅喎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右邊先啦，右邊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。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個廚房嘅話咧，比一般嘅一個廚房咧係做得仲要長嘅。咁佢呢度係安排咗一個隱藏式嘅冰箱俾你，就設計咗喺呢個地方喎。咁到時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呢度係有一埲牆㗎。咁到時交樓嗰陣咧，佢係做翻個封閉式嘅一個廚房俾你嘅。咁包括呢一度啊，可以見到啊，呢個部分咧，其實佢到時交樓陣係一個生活陽台嚟嘅喎，因為佢係而家呢個位置咧係贈送1個方嘅面積俾你㗎。咁如果係你係想好似樣板間咁將個生活露台推咗出去，你都可以好似佢而家咁設計。但係如果你想要個生活露台平時洗下衫、晾下衫啊，咁都 OK 㗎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好似而家咁啊，可以做翻一個吧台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先。咁呢個餐廳係做咗個6人嘅餐台啊。咁其實可以換翻張圓台啊。同樣佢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適合一個大家庭去使用㗎啦。睇下邊呢度啦，仲可以做一排嘅一個收納櫃，或者整成一個酒櫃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客廳先。呢個客廳嘅話咧，就相對於剛才嗰個118面積咧係細咗啲嘅。咁佢開間咧係有3.7米。咁可以見到啊，佢呢邊樣板間咧係擺咗一個大概70寸嘅電視啊，但係咧佢係兩邊都係有足夠嘅空間嘅喎，所以咧佢呢個成個客廳嚟講咧都係比較闊落噶啦。咁接下來睇翻我哋露台呢邊啦，露台嘅話咧就係一樣係相對於剛才嗰個單位啦係細咗少少嘅，但係佢同樣係贈送咗5.5個方俾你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佢係做到咗一個270度嘅採光，係睇翻我哋樓下嘅一個園林景噶，可以望到我哋樓下嘅一個園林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喎。咁同樣啦，佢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洗衣機位嘅啊。其實呢個咁大嘅露台啊，你就好似剛才咁啊，可以做一個放翻啲健身器材啊，或者將呢個位養下寵物啊，做下個風窗啊，都係可以嘅喎。咁接下來睇下我哋嘅休息區係點樣設計嘅先。可以見到我右手邊咧，佢呢個房啊就比剛才嗰個書房要大好多啦。咁呢個房可以作為一個客房使用或者長輩房嘅。咁佢呢個房間咧係贈送1.5嘅方俾你㗎。咁其實呢個房間可以放張1.5米嘅床，再擺個衣櫃都係有足夠嘅空間咯。咁行到對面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呢個衛生間嘅話就相對於剛才嚟講係窄咗少少咯，但係佢都係夠闊㗎。其實對於屋企成員唔係好多人嚟講咧，咁同樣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
你會發現啊，佢呢兩個戶型佢全部都係做咗明窗嘅一個設計嘅喎。咁其實咧就係都會俾你做成一個通風透氣嘅一個效果㗎。咁連住呢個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咁呢個兒童房咧，如果係同剛才對比嘅話咧，就肯定係細少少㗎啦，因為佢而家只係贈送1.5個方，剛才嗰個咧係贈送2個方嘅。但係咧佢呢個位置啊，一樣係擺到1.5米嘅書台同埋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㗎。咁接下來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就學唔到剛才咁做成個衣帽間啦，畢竟佢而家呢個係3房嚟嘅，但係佢呢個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嚇。可以擺到張1.8米嘅大床啦，俾你做到3邊落床。咁呢邊咧係睇翻樓下嘅園林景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翻一個梳妝台都 OK 㗎。咁連住呢度做咗一個衣櫃都係完全夠放㗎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嚟到我嘅衞生間。咁衞生間咁呢個深度咧都係比較長嘅喎。咁可以見到佢啦，同樣可以擺到個浴缸嘅位置俾你啊。咁咧呢個就係一個大3房嘅單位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贈送嘅面積都唔少嘅喎。剛才 Andy 計過㗎啦，一共係有12.5個方係贈送俾你嘅。咁佢呢度咧精裝 total 大概係137萬左右，咁無坯嘅話咧係120萬左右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都覺得呢2個單位都係太大啦，有啲想要細啲嘅單位都有嘅，我哋而家即刻過去睇睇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另一棟嘅樣板間啦。咁呢棟咧係做咗細面積嘅，咁佢咧係做咗一個2梯5戶嘅，咁係有2戶咧係對面呢度。咁我哋先睇呢邊嘅細面積先啦。咁呢度嘅面積咧係做咗80方，係做咗2房1衛嘅。咁聽講啊，呢度係冇走廊嘅設計，係將所有嘅空間實用率利用到極致嘅喎。咁咧同樣入門口啊，呢個3合1嘅指紋密碼鎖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做咗一排嘅呢個收納櫃啦。咁可以你睇呢個收納櫃其實都唔細㗎。咁平時咧你可以將佢放下鞋啊，或者放下包包啊等等都係 OK 㗎。咁我哋而家睇翻成個戶型嘅一個格局先啦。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咧，你睇下鏡頭，完全係唔似80平嘅一個空間啊，好似成100平咁啊！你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個客廳係足足有一個3.6米嘅一個開間嘅。咁佢啊，從入門口嗰個地方咧，至到呢個露台個位置咧，進深係足足有9米㗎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個客廳啦，呢個沙發，佢係可以擺一個3人嘅大沙發，而且咧佢呢度仲有空間喎。空間俾到你嘅，咁同埋呢邊咧都係你仲可以擺個細嘅茶几啊，都係冇問題噶。咁呢度擺個7、8寸嘅電視啊，都係 OK 嘅喎。咁一大家人坐喺度咧，一啲都唔會逼結。咁咧再睇翻我哋露台呢個位置啦。露台位置嘅話，呢度咧就係佢嘅特色啦，送嘅面積就比較多啦。咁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咧係送5個方嘅，呢邊送5個方。除咗送5個方之外咧，咁呢邊咧再送多1.5個方俾你，即係總共6.5個方啦。咁可以見到佢成個露台咧係做咗個2面採光嘅，咁正對住咧呢個面咧就係睇翻我哋樓下一個園林景啊，非常之靚。咁側面嘅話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河景啊，睇到少少。但係如果你到時候住嘅樓層比較高嘅話咧，睇到嘅景咧都會靚仔啲㗎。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收納櫃啦。咁你可以整洗衣機啊，或者做個洗漱台都係冇問題嘅，或者整翻張吧台啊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個成個露台嘅呢個設計空間利用空間都係任意發揮嘅，有好多用處啦。比如話你想擺個麻雀台，一大家人喺度打麻雀都 OK 嘅喎。咁再睇翻我哋嘅餐廳位置先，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個餐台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換翻張大少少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呢度嘅位置咧係特別闊落嘅喎。你換張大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佢活動嘅空間都係足夠噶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咧係做咗一排嘅一個餐邊櫃同埋酒櫃係一體嘅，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嘅話咧係睇落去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廚房先啦。咁佢廚房嘅話咧，整體嚟講係3米嘅一個設計啊，呢個操作台都係比較長嘅喎。咁同樣你可以參考樣板間呢邊係做翻個冰箱櫃啦。咁見到啊，呢度嘅交付標準都係比較高嘅。
廚房三件套咧都係西門子㗎嚇，到時係交付俾你㗎。咁同樣呢邊做咗個明窗嘅一個設計，係俾你打開通風透氣嘅。咁成個位置嘅話，你一家人啊，叫多幾個屋企人一齊喺度煮飯都係完全足夠㗎。而且咧，佢呢度仲贈送一個房嘅面積俾你啊。咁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啦，可以見到佢做咗2房1衛啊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呢個空間咧都係足夠㗎啦。咁再令我驚喜嘅咧就係一個客房啊。佢呢個客房嘅話咧，你可以諗到，其實好多細面積佢嘅客房係唔會做到咁大嘅喎。咁你睇下呢個客房啊，擺咗一張1.5米嘅床之餘咧，佢呢邊仲可以擺張1.2米嘅書台。咁嗰邊咧仲有多出嚟嘅空間，嗰度係大概係有2個方嘅一個面積俾到你嘅，呢個都係送嘅。咁成個咧都可以同你做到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空間啊，所以話佢呢度整體嘅呢個客房嘅設計咧都係比較大噶。咁主人房咧就喺對面啦。咁佢呢個房間咧佢係冇走廊個位嘅，所以佢私密性咧係做得比較好嘅喎。呢個主人房就犀利啦。呢個主人房睇落去咧，好似成120平咁大啊！點解咁講咧？睇下佢呢度係放咗張1.8米嘅床，咁旁邊咧仲可以放咗個床頭櫃啦。咁呢邊咧仲可以放個梳妝台俾你啊！而且咧佢呢邊嘅位咧，佢係贈送1.5個方俾你嘅。最驚喜嘅一點都係，你睇下，仲有咁大嘅衣帽間俾到你，係咪好誇張？如果係目測嘅話，佢大概係一個 L 型嘅，大概係有3米嘅一個空間啊！無論你係即係你女主人啊，幾多衫幾多包包都係完全足夠㗎。你冇咁記得啊？呢度只係得個80平㗎咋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度呢個房間嘅話，原本係有一埲牆嘅。樣板間打算係做成80平嘅3房，但係如果係做成3房嘅話咧，就有啲窄啦。所以咧，到時交付嗰陣咧，佢都係冇呢埲牆㗎，直接咁大嘅房間係俾到你㗎。咁呢個咧就係80平2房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可以見到啊，佢呢度送嘅面積都係比較多喎。剛才 Andy 計咗一下咧，11.5個方嘅面積係俾到你㗎。咁佢呢度咧精裝嘅話咧係 total 120萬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咁有人同我講話 Andy 啊，其實我又唔係好想要2房，想要個3房都有，就喺隔離啫。嗰個咧就係89平嘅一個3房單位啊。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啦。咁其實你揾 Andy 啊，真係有咩需求都可以幫你解決到啊！無論係從2房到4房，你想要咩戶型嘅都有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89平嘅3房單位啊。咁同樣咧入戶嘅呢個指紋密碼鎖都係交標嚟嘅。咁細心嘅朋友可以見到啊，佢入戶呢個入戶玄關係咪有啲細咧？咁其實咧到時交標嗰陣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封閉式嘅俾你嘅。咁佢呢個鞋櫃咧，到時可以做成排嘅鞋櫃。咁廚房個位置咧，呢個吧台咧就係一個廚房嘅推拉門嚟嘅。咁我哋睇翻整體嘅格局先啦，先睇廚房嘅位置。呢個廚房位置嘅話咧，佢成個操作台係一個 L 型嘅，係足足有3.5米啊，比剛才嘅大咗好多。咁咧同樣你見到嘅呢個位置咧，都係贈送一個房俾你嘅。咁其實呢邊咧係一個生活露台嚟嘅。咁就樣板間係將個生活露台封咗，佢係做成一個廚房嘅操作台嘅。咁可以見到同樣西門子嘅廚房3件套都係交付俾你㗎。咁到時如果係想要翻個生活露台嘅話都 OK。咁如果想參考呢個樣板間個設計做個開放式廚房嘅話，亦都可以。嗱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整翻張吧台都冇問題㗎。咁到餐台呢個位置啊，哇！呢個位置即係呢度足足可以放一張超大嘅圓台都係冇問題㗎。而且你睇呢埲牆呢邊咧，仲可以做個好大嘅一個餐邊櫃、酒櫃或者收納櫃都係 OK 㗎。咁可以睇翻我哋成個戶型啊，呢個客廳啊，咁佢成個風格咧係做咗一個奶油風嘅設計嘅。咁呢個係 Andy 比較中意㗎。咁佢開間係足足有一個3.8米嘅一個開間。咁佢呢度咧，到時擺翻個電視睇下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再睇翻我哋露台呢邊，嗱，呢個露台咧就係比剛才嗰個要闊好多啦。咁同樣咧，佢呢度係送5個方之餘咧，再加多再送多1個方俾你，即係送6個方俾你嘅。咁露台嘅話咧，兩面採光啊，同剛才嘅景又有啲唔同啦。佢正面咧係直接睇翻我哋嘅河景嘅。咁如果係咁樣板間係4樓啦，咁你想住高樓層啲嘅話，睇到個景都會靚仔啲㗎。咁
咁同樣呢邊嘅話咧，仲可以擺到一個洗衣機同埋烘乾機，呢個位置係完全足夠嘅喎。咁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，休息區嘅話咧，可以睇到呢邊係做咗個客房嘅。咁呢個客房咧依然係非常之大啊！可以放一張1.5米嘅床咧，同埋咧呢度做咗張1.2米嘅書台，而且佢呢度再擺多個衣櫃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喎。咁成間房嘅話咧，佢係贈送1.5個方嘅面積嘅。咁同樣呢個客房呢個窗咧，都係睇翻我哋出面嘅河景噶。咁對面咧就係呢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呢個公共衛生間咧係咁佢進深咧係比剛才嗰個要進深深啲噶。咁可以見到啦，佢呢度交付標準啊都係非常高噶。最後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啊又係超級大啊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主人房係做咗2個房嘅，但係咧樣板間係將呢度打通咗啊，咁係贈送一個1.5個方俾你嘅。咁打通咗之後咧，你同樣可以參考。咁呢邊咧可以做翻個衣帽間，或者你想改成一個遊戲房都係 OK 噶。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咧，主人間呢度咧仲大，放咗張2米嘅床之餘咧，睇下邊邊呢兩邊，仲有好多嘅一個發揮空間俾到你啊！比如話呢度嘅面積咧，佢係贈送2.5個方俾你嘅，你想整乜嘢都得，你想任意發揮都得。咁咧講就睇完呢度啦，睇完呢度嘅話咧，其實真係我話89平，可能你都唔信，我都懷疑佢唔知係咪寫錯咗啊！咁呢個89平咧贈送嘅面積咧係有12.5個方嘅，咁 total 咧係精裝140萬左右可以攞低噶，而且咧呢度仲送2地牌喎，深圳灣、港珠澳同埋澳門3選1啊！咁而家睇完所有嘅樣板間啊，各位朋友又中意邊一個多啲呢？咁如果你有兩地車牌啊，或者戶型啊，或者價錢呢一方面嘅問題嘅話呢，就歡迎聯繫 Andy 喎，掃上方嘅2維碼或者 call Andy 就 OK 啦。咁呢期視頻呢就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